人生越失敗，越中意做呢5件事啊！針尖不大，吉人就最痛；舌頭無骨，傷人就最深。智者開口總遲疑，愚者喋喋話不休。好多人3歲就學識講嘢，但係一世人都學唔識收身。第二，亂花錢，賺錢好比搖錢樹，節約好比聚寶盆。亂花錢唔節制，金山銀山都會俾你揮霍一空。第三，亂忍讓，人善被人欺，馬善被人騎。凡事都忍讓，小人必定騎頭上。任何時間都唔好用一個忍讓嘅身份出現，你要將自己變成一個人物。第四，亂發脾氣，發脾氣係本能，唔發脾氣係本事。觀察你身邊嘅人，動不動就發脾氣嘅人，佢一定唔係一個智者，生活一定過得一團糟。真正嘅高手係冇情緒嘅。第五，亂信任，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無。人一定係要經過考驗嘅，你才可以相信佢，否則你隨便相信別人，到最後倒霉嘅人一定係你啊！少聽人說話，多用眼睛去睇，你就唔會吃虧啦。